親愛天父，你責備嗰啲以惡為善、為你講大話嘅首領同埋先知，求你保守我哋唔陷入呢啲嘅軟弱，免我哋因貪圖名利而妥協真理，或者因懼怕人而掩飾罪惡，賜我哋純全嘅心，無論喺職場、教會或者家庭中，都能以誠實待己待人，唔徇私，唔欺瞞，專心討你嘅喜悅，幫助我哋成為你忠實嘅僕人，言行同埋你嘅真理一致，用純潔嘅動機服